呢度係財博教育 Form 3 Law of Index and Number System MC Quiz 第11條。題目話1乘2嘅16次方加1乘2嘅10次方再加3個2嘅2次方，最尾個數係咩呢？咁我哋寫出嚟先啦。1啦，就係佢嘅16次啊。咁我哋試下0，試下0。1啦，10次方一個位啦。佢2次方有3個，咁我哋直接寫1、2、3，咁3個啦。咁佢2個就會進1啦。咁就係佢3次方嗰度會有一個啦，呢度都會有一個啦。咁我睇下邊個同佢最近嘅呢？咁就應該係 A 啦。